歡迎收睇可大可小，我係盧永樂。金融海嘯之下，樓市下滑，室內設計嘅生意係咪一樣受到影響呢？為咗討論呢個問題呢，今日我哋請咗兩位嘉賓，第一位咧係蘇偉文教授，中文大學財務學系嘅副教授；另外咧就係業內人士陳德堅先生，香港室內設計協會嘅主席。喂，主席先生，喂，你個行頭有冇受到金融海嘯影響咧？咁其實係一定有受到影響嘅，因為變咗你成個樓市啊，各樣嘅百業蕭條啦，咁變咗有好多生意咧都淡咗啦，咁對我哋室內設計都會有少少影響㗎。生意嗰個宗數係少咗啦，接到嗰啲生意會唔會個生意額都低咗咧？其實係會嘅，因為啲人都會而家慳住，即係諗下用幾多錢嚟去做呢個裝修啊、設計啊咁樣，咁所以佢哋都會hold 一 hold 諗一諗，即係唔會話好似舊時咁爽手，我乜嘢都要買啲最靚啊咁樣啦。近呢10年都有幾個危機啦嚇，98年亞洲金融風暴，03年沙士，到而家金融海嘯。喂，呢一浪會比前頭嗰兩浪係更差定抑或冇咁差咧？其實我覺得呢個浪咧係會 last 比較耐少少，因為嗰個影響個 impact 咧係會比較重少，對好多其他嘅行業咧係其實有啲係慢慢而家先浮緊出嚟啊，即係而家仲慢慢喺度浮緊，所以咧對嗰個影響咧嘅時間性咧係會比以前嗰啲咧係會長翻啲嘅嚇，因為以前我哋睇翻好似沙士一過之後咧，其實差唔多第2年咧嘣一聲咧都起得幾快嘅嚇，咁但係呢次咧因為對成個全個地球啊，個個國家都有影響啊，咁變咗好多做廠啊嗰啲訂單可能又少咗啊，咁佢少咗生意之後，咁樣可能佢哋本身喺香港嗰個business 又會即係縮啊咁樣，咁變咗係一個隱憂啦，係一路嗰個骨牌效應咧，會一路影響咯。咁你個行頭有咩部署咧？係即係渡過呢個較長嘅難關咧？其實就一定要自我即係一個增值啦，可以咁講啦。即係除咗就係話要對嗰個市場嘅材料認識，譬如可能係因為始終有人會裝修啊，會需要設計嘅。咁我哋一定要知道係乜嘢嘅材料係比較實用啲啊、環保啲啊、襟用啲啊。咁樣其實咧可以推廣翻俾個客人咧，咁變咗喺個成本控制度要做得好翻少少咯。蘇教授有咩點子咧？對於佢哋嘅行頭嚇，點樣可以即係渡過呢個較長嘅難關咧？嗱，其實我相信另外一個點子當然係推廣到環保啦、綠色啦，同埋提倡另外一個觀點就係你用室內設計咧，其實唔係一個浪費，其實係一個投資嚟嘅。調轉頭咧係幫你慳翻好多嘅錢，咁呢個先至係一個我覺得就可以打動個顧客嘅心。因為純粹從顧客角度咧，如果成日覺得室內設計咧係一個叫做開支嚟嘅，我使一筆錢出去咧就好似抌落鹹水海，可慳則慳，好似家徒四壁冇乜所謂嘅話咧，咁其實就兩方面都唔理想嘅。因為經濟嚟講就少咗一批嘅消費啦，亦都會令到佢自己喺應用家居方面唔可以物盡其用嘅。咁沿住一個叫做比較叫做實用嘅角度睇咧，你話俾人知室內設計其實係可以將你嗰個嘅資產咧係盡量將個利益咧係極大化嘅，咁其實就同呢個金融角度一樣嘅啫。你一個資產俾喺好嘅管理人手上咧，你可以將個資產嘅利益咧發揮到盡淋漓盡致。咁同呢個室內設計有房屋、有個樓宇、有個物件，你好好地設計個用途，令到個用空間用途咧係令到嗰個用家用得最稱心滿意嘅，其實係賺咗嘅，唔係一個開支。反而有個錯覺咧，就話你室內設計就整個金廁所嚇，哇！嗰啲嘅廁盤都好鬼貴㗎。喂，係咪真係好似教授咁講，可以令到啲空間升值，將所有嘅資產嗰個應有嘅好處嚇，同埋嗰個利益咧帶晒出嚟咧？咁啊，其實設計分開幾樣嘅，譬如話有住宅設計點樣利用空間啦，咁另外有啲係商業設計又點樣去達到個目的嘅啫。咁變咗佢係可以做一啲設計可以達到佢嗰個商業嗰個目的嘅啫。咁其實聘請設計師咧，好似頭先所講咧，就係唔係話真係抌咗錢落海嘅，係其實係可以點樣好嘅設計咧，係令到個用家咧係可以更加去即係增值同埋慳錢。
好好嘅 planning 變咗係一個好好嘅計劃啦。咁令到咧就係譬如話喺材料啊，你點樣用嘅燈光啊，你又唔需要花好多錢去買，或者係用一啲唔環保嘅燈光啊。而家我哋可以有好多節能嘅燈光嚟去用啊。咁所以好多喺計劃上面咧，其實設計師咧係幫到個用家咧係更加慳到錢嚟去做好嗰個 project 嘅。咁尤其是我哋成日睇到室內設計好多人個印象就係話家居設計。咁其實家居設計係我哋喺我哋個行頭嚟講咧，只係一部分啫。咁其實咧仲有好多嘅商業設計。咁尤其係有一啲譬如話我哋見到啲例子咧，譬如話而家好多嗰啲食肆啊。嗰陣時都可能係好舊嘅形象，一個大翻身之後，哇！佢成個 business 已經好咗好多啦。冇錯，呢個就係個重點啊！即係其實好多顧客群咧，都會當咗設計或者形象咧係其中一個佢自己對個產品嘅 perception， 自己對個產品本身嘅觀感嚟嘅。如果有一個好老牌嘅食肆，當然你有個懷舊味道，亦都會有一個做集體回憶啦。但你會唔會對年輕一群嗰個嘅顧客群咧係有一個比較大嘅抗拒，從而咧就將你個生意額係局限咗某一個特定嘅群體之下，你唔可以打出另外一片天啦。佢其實室內設計如果可以將正話阿陳生提到嗰個觀點咧，係增加個顧客群，令到個顧客有一個唔同嘅觀感咧，係爭好遠嘅。同樣嘅一碟餸啦，我相信喺一啲比較高級餐廳底下可以賣貴好多錢。咁但係本身嗰個叫做質素、味道係咪真係差咁遠咧？好可能唔係。但係喺茶餐廳咧，你就一定要賣平，因為你個質咗你佢本身嘅裝修，你點樣嘅設計底下咧，係局限咗你個顧客嘅群體。所以其實室內設計某另外一個層面上面咧，就係將你嘅產品做一個定位，將你嘅產品嘅信息話到俾個顧客群知，將你嘅產品嘅內容咧係用一個設計形式咧係透露俾呢個消費者知。所以室內設計其實係一個幾大嘅廣告意味喺度。係咪真係可以即係由一個好低檔、好老化嘅茶餐廳變咗一個好現代化、好多後生仔幫襯嘅茶餐廳？其實咧，頭先佢講一個字好緊要，就係一個定位啊。因為有時我哋做室內設計唔係一定要話做好高先至揾室內設計師嘅，唔係一定要高嘅。其實咧，我哋要做到係啱嗰個位置、啱個市場定位係好緊要嘅，唔係一定要做到哇好靚、好靚、好高級咧先至叫啱喎。反而可能有時咧，我哋特登係做到係啱。我哋針對性嗰個市場嗰個群眾咧，嚟去做一啲啱佢位置嘅設計。咁其實呢個係好重要嘅，因為咧要睇翻，當然啦，而家室內設計咧唔係話一個美感咁簡單嘅，亦都係一個成個我哋叫做一個 branding， 一個成個包裝嚟嘅，係一個品牌嚟嘅。咁變咗咧一個好未必一定要叫好啦，總之係一個適合嘅室內設計咧，其實係代表咗某一個品牌佢嗰個形象咯。嗱，你頭先講咧就話設計好專業嘅一面嚇，點樣將嗰個即係食肆咧係即係改頭換面嚇，令到佢個 branding 嚇唔同咗。咁另外一個角度，你會唔會睇設計係一種藝術，係一種創意，一種創意工業咧？你點睇呢個名詞咧？絕對係啱嘅，你講樣嘢，因為咧好多人嚟講，哇！你係講緊一個好似好 technical 嘅一個好專業嘅一個做法，因為係一個好 artistic 好藝術性咧嘅一個創意咧。咁其實咧，我哋設計咧就得意在咧，其實係兩樣嘢加埋一齊嘅。咁好嘅設計師咧，其實咧佢有佢自己本身嗰個意念同埋創意啦，但係咧佢都唔係好似一個藝術家咁樣，佢做一嚿嘢出嚟，啲人係唔知佢係講乜，哇！可能你要有一個人係咁睇，一個人咁睇，咁但係咧，亦都喺個功能上面咧，一定要達到佢嘅目的，就係意思就係話，你係一個創意個裏面咧，你係可以發揮到天花龍鳳，但係咧喺個功能上咧，佢都要達到佢嗰個實際嗰個用途啊、目的啊，係可以有用家去使用到嘅，咁呢個先至係一個即係比較好嘅設計咯。嗱，一講創意咧就差唔多收唔到口啊，意猶未盡啦。但係我哋嘅節目時間有限，嗱今日咧好多謝兩位出席，我哋討論一個咁有意思嘅問題，多謝晒。多謝。